never seem to mind when I show up late. 嗨，我是 Jade，我係 Minnie 啊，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代表我哋嘅學生會咧去同大家分享一啲返學嘅小貼士嘅。咁咧我哋呢個花花同學會咧，咁咧就係會有我呢個林主席啦，咁我就係黃副主席嘅，係啦。咁今日我哋就會教大家一個花學嘅一個妝容咧，點樣先可以做一個乖嘅學生。除咗乖學生之外咧，仲要化一個係人緣妝啦，同埋令到啲老師同埋 professor 咧都會中意你嘅妝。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即刻開始。咁我亦都會有加插一啲啲男仔都會好中意你嘅啲元素喺入邊。啊，咁我最主要就係要啲 professor 比學生嘅中意再中意啲。咁我最中意就係我最主要就係啲男同學個爸爸中意。咁首先我哋底妝先啦，底妝好緊要嘅。咁通常咧，啲人唔係你哋見到我哋化妝其實係好 normal，因為我哋係化住妝瞓覺㗎，即係要保持24小時乜化妝乜，無論去到邊瞓到邊都要有個妝乜。OK， 好。係啊，咁其實咧，啲人成日都喺度講話啊，你要調色啊，用 CC cream 啊，你要精神啲用 BB cream，全部 bullshit。你知唔知你係搽好厚嘅粉底，再喺厚嘅粉底上面再搽好厚嘅 BB cream。咁我今次就用到我最中意嘅 Benefit 嘅 Big Easy 嘅。咁我今次就用到一個平價版嘅Revlon Age Defying。咁因為其實我哋都好後生啦，咁所以就更加要 define 下我哋個 age。係啦，咁我哋咧就咁將佢求其咁樣捽上去得㗎啦。係，哎呀啲頭髮都整咗，咁唔緊要啦。咁白髮咧，通常用腦多啲嗰啲人咧，啲頭髮都白啲㗎。你睇你塊面，我嘅樣先。喂呀，你都唔夠厚。我未知，我唔敢接你咁多一支咁貴嘅東西，你明唔明？唔緊要啦，嚟啦！你好似我咁樣隨意就得㗎啦，隨心。係啦，咁我中意一笪笪嘅，即係你哋有冇睇 American Next Top Model 咧？而家最新嗰個 model 咧，身體雖然有缺陷，但係佢都可以。咁係咪好似我咁就差唔多？好辛苦啊！你條眉都有啊？遮埋條眉咯，可以。咁又唔得。係啦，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哋以前有一個初次約會妝容啦，咁我哋就拎 down below 啦。咁記得最緊要咧，都係要做粉樣咯，即係呢個係長期不變嘅。咁咧，你厚到你自己都頂唔順咧就得㗎。係啦。嗱跌咗個蓋咧都唔好執喎。你要做咩啊？咁我要 shade 咗我嗰個。咁我可唔可以用粉啊，主席？可以啊。用筆係嘛？咁係啊，我用筆。我借你個數啦，主席。好。咁因為你要有權，你要社會有權利咁樣啦。咁通常咧啲人嘅鼻梁都好直啦、好高啦咁樣嘅，咁所以咧你都要整翻個高啲、直啲嘅鼻型咁樣咯。咁我就係中意比較即係而家 V 煞面嗰啲咁樣啦。咁因為我諗我男同學嘅爸爸都會有啲潮嘅，咁所以佢哋都知道而家應該係即係好瘦嗰啲面咁啊。咁所以你係隨意喺側邊打啲啡色嘅。點解我啱啱唔 blend 開啲粉底咧？就係令到佢一笪笪可以棘住咗係嘛？係啊。但見面啦，我而家呢邊面係即刻喎。係啊，你唔俾100分我，你唔好翻屋企啊！見面咯，即刻有呢個感覺咯。唔好翻屋企即係點啊？你想做啲咩啊？同教授喺個 lecture room 度玩。哇！好好玩啊！咁玩啲咩就唔講啦，係咯。大家都知㗎啦。咁咧就個鼻梁嗰啲就我唔會太高嘅，咁咧就側邊呢度就輕輕 blend 入去少少。即係返學妝最緊要係唔好自然咯，即係你自然咁樣你唔好化妝啦。Oh my god！即係我唔明點解啲人成日都要崇尚自然咯，其實乜嘢係自然咯？食得㗎。係咯，即係我覺得如果中意自然嗰啲係乜咯，係好唔掂咯佢哋。No like oh my god！你睇我幾手？哇！真係好爽。可以做大戲咁樣，咁你咁樣咧，你就可以
快啲俾人邀請入 drama club 啦。咁你就唔會俾驚冇朋友啦。咁因為你知道大學如果你唔參加嗰啲 club 嗰啲咧，你係會冇朋友噶嘛。咁而家我就係預咗呢個情況啦。所以你就要冇朋友。我就要參加 drama club 嗰啲啦。而家我覺得最緊要係千祈唔好 blend 開佢咯。咁你可唔可以快少少啊？可以啊，你不如你講你下一步做啲咩，等我可以跟出嚟。OK，咁我下一步咧其實都係搽翻啲眼影嗰啲咁樣樣啦。咁我就係想教大家係令到個教授中意你啦，咁所以我就係會自然邊一種中意啊？唔好講得咁明白啦，真係咁我就直接用眼線㗎啦嗱。咁我係用我其中一個好中意嘅就係 Dariel 嘅 Push Up Eyeliner 嘅，咁呢個就非常之着色嘅。咁咧我自己咧都係會揀翻啲 colourful 啲嘅啦。咁樣咧，男同學嘅爸爸就會好中意你，因為佢會覺得係好即係好寓意一啲好有好寓意嘅事啊，即係好似新年嗰啲恭喜發財。哦，係啊，即係佢想掛你上門口咯。係啊，就好中意我。好想帶你翻屋企玩咯。係。咁首先我眯埋眼啦，咁唔係我咧就會畫喺個眉嗰度做個打亮先，困住個眉。係啦，咁我就喺個眼皮嗰度咧，咁樣畫一個框框先嘅。咁我就會咁樣畫咗個粉紅色嘅眉。咁因為彩虹妝咁，你做嗰雙又唔敢做到太深，你就可以畫深佢。係啦，咁我而家咧就會加翻一啲眼睫毛俾佢嘅。咁我就覺得有時好多人都中意一啲七彩顏色嘅，咁我就會用到 Shimmer 藍色嘅呢一個嘅眼睫毛嘅。我覺得幾靚喎，呢條畫得。哇，係喎，咪真係幾靚喎。係啦，咁冇計啦，我係同學會嘅主席嚟㗎嘛。係啊，咁我加翻啲眼睫毛先。好似 professor 一定唔知你瞓緊覺。係咯，真係眯埋眼。好黐咗頭髮。睇得着，睇得着。你可唔可以再瞓多一次啊？唔係，即係得吧，以為你認同佢咯，係。真係好黐。我想問，如果男同學個老豆會中意啲咩啊？會中意着短裙嘅咩事？着短裙嘅咩事？好啦，咁我喺另外嗰隻眼嗰度就畫條短裙，都好講技術㗎啦。OK。OK， 對唔住啊，對唔住，我點解你可以笑我啲化妝技術咧？唔係，我唔係寫化妝技術，我係覺得你個人係唔講嘢都好風趣嘅主席。唔係，我係真係好想，即係我好想教大家點樣表現呢個嗰啲上次人哋話想喺呢個身度做咩話？人體繪畫嗰啲，人體繪畫。我而家又繪畫一次，第二邊就用翻呢個畫翻條裙仔俾佢啦。嗰隻眼你就當係嗰個身體就得㗎啦。係啦，咁我而家喺 Meanwhile 咧，我個虛擬嘅網絡眼睛就完成咗啦。網絡眼睛係點樣？即係假嘅咯。咁你加翻個眉少少啦，加翻個 cat eye 俾佢咯。我幾好用喎呢隻 eyeliner。好啦，加翻個 cat eye。我着咗條裙。黐咗線得你嘅。可以畫得立體啲嘅。咁其實Professor 即係佢比較係中意啲可愛型嘅女仔啦。咁我哋梗係唔少得嗰樣嘢咧，就係胭脂啦。好靚啊！呢隻眼。我哋瞓多次啊！又認同。咁上面佢係中意啲咩衫㗎？唔着衫咯。唔着衫 ，OK。我真係我明啦，即係諗住將個老師畫上隻眼嗰度。係啊，唔着衫。我係黐咗線喎，你係係咪眼嚟㗎嗰對？唔着衫嘅眼。唔着衫嘅眼啊，係咪啊？我好明顯睇到係個眼對眼啦，同埋條裙啦。咁我想問佢中意個老師係
咁下邊你有冇得咩啊？下邊點啊？即係呢度係唔着衫啦。唔係，即係佢中意有啲好濃密嘅毛咯，喺下面好濃密嘅毛，眼睫毛。眼睫毛下面好濃密嘅。好濃密嘅。O K。即係佢中意下面係好多毛噶嘛，即係你啲眼睫毛。O K。呢個眼睫毛係中意下面濃密啲嘅。我都中意，我都中意。係啦，咁我而家係會用一啲嘅胭脂嘅，咁我而家係用一個比較紅少少嘅紅蘋果啦，咁就好似Snow White 咁樣嘅。啊，記住咧 blend 嘅時候要 blend 得勻循少少，如果唔係咧就會好似流血咁噶啦。咁咪可以攞到 professor 嘅注意咯。係啦，咁你應該扮到好怕醜，我見到 professor 好怕醜咁樣。嗱，呢啲就係怕醜嘅紅咗咯，咁就唔似敏感嘅。就係似見到 professor 怕醜嘅，似唔似啊？係嗱，呢啲就係電攣咗嘅眼睫毛啦。即係下面嗰啲毛啦，即係隻眼下邊嗰啲毛。係啦，咁下面啲毛佢就係中意又攣又長嘅。眼睫毛嘛，做咩啊？係啦，咁另外嗰邊咧都要一樣嘅。咁佢中唔中意好粉嫩咁樣啊？佢中意隻眼珠好粉嫩咯。唔係，咁啲毛即係啲眼珠下邊嗰啲毛，下邊嗰啲肉中唔中意好粉嫩啊？中意啊！有邊個人中意黑掹掹㗎？咁你望到我，你覺得我怕唔怕醜啊？我瞓緊覺都怕醜。你條眉係黐線㗎咯，我想講。好粉嫩，似唔似嗰度啲眼底嗰啲咩？佢而家咧，我感覺係好有初戀咯，即係見到你而家係粉紅咁樣。咁爹哋一定好喜歡我啦。係啊，係啊，professor 啲人中意啲人係 nerd 嗰啲戴眼鏡嗰啲，咁我而家就加翻個眼鏡俾自己先。太陽眼鏡。係咪玩嘢啊，主席？太陽眼鏡，水銀鏡啊，唔該。反光。你可唔可以加啲水銀上去？你都想我死得耐，係咪啊，主席？你阻 Q 住我做主席啊你！我都係幫你執手尾啫。嗯。喂，寫一個眼鏡好似唔顯著喎。好，我幫你畫。好啊！Oh my god！主席幫我畫眼鏡。It's never mind, cause 好榮幸啊！主席幫我畫眼鏡。圓圈加粒點，圓圈加粒點。大家有冇睇過哆啦 A 夢？如果 professor 呢排唔中意 nerd 咁點啊？哇！係有條眉嘅喎，你個眼鏡一邊係圓形，一邊係哇！呢啲係新 trend 嚟嘅喎，主席。係啊。主席，你個口好香啊！你同啲爸爸做咩嚟啊？食飯咯。哦，食朱古力咁樣。嗯。好香朱古力味。好靚。好，已經完全本書啊！其實你呢邊個妝係幾韓風喎。唔係嘛？係啊。OK。好似下單 Jugu 嗰啲咁啊。下單 Jugu 喺日本。咁其實有一樣嘢就係唔可以唔記得嘅就係你嘅唇部啦。咁其實唇部嘅妝容係可以即刻令到你成個妝係 bright up 翻晒㗎。咁我覺得你身為呢一個嘅爸爸殺手啦，咁爸爸殺手會採用啲乜嘢嘅唇部產品？我個唇咧係要好豬嘅，即係好似豬皮嗰個咁樣樣。本身嘅10倍 size。係啦，係豬皮嗰個。豬皮。係啦，咁咧我就會將佢擴張到去一個即係，因為我心目中嘅爸爸咧就好大嘅個年紀，咁咧。Right，咁我就要畫到個嘴好大嘅，好似豬皮咁大嘅。係啦，咁就配翻爸爸年紀。係啊。咁其實我覺得 professor 應該中意比較滄桑啲嘅女仔啦，即係比較即係曳學生變翻做好學生，咁我會加啲 scar 俾自己咯。即係呢一個咧，就係同
苗同學打交出嚟嘅。咁呢一個咧，點解係苗同學I don't know。琴晚同佢 eat 完 dinner 啊。 ？OK。咁個嘴呢度都可以 cut 翻個 scar 啦。咁額頭都要裂開啦，因為我温書温到 dry 得滯。即係温書温到頭都爆埋啦。係啦，裂埋啦。好嘔啊！好 dry 啊嘛，我需要部 professor 去俾啲知識去滋潤翻我個腦袋。你覺唔覺我啲發着咗啊？係冇人知㗎。我而家令到我嗰啲粉刺變咗紅色。咁我啲粉刺。下個禮拜我做 facial 之後，佢會擠一啲紅色嘅粉刺出嚟。嚟。Gross。咁咧 professor 就覺得年輕嘅時候梗係有啲暗瘡㗎啦，咁我就要加翻啲暗瘡先。咁咧鼻頭都有翻幾粒都 OK 嘅。咁你想佢含濃嘅話，你可以自己加啲黃色啦。我想你含濃，你可唔可以含濃啊？哇，好高境界㗎喎！可以用一個呢一個嘅 eyeliner 啦，咁你就首先喺呢度畫咗粒先嘅。跟住你喺佢上面咧，再框翻個圓圈咧，咁佢就會比較似一粒含咗濃嘅，即係擠得嘅，就話 Professor 幫我擠我粒暗瘡啊！咁樣咯。好核突啊！之後啲 professor 咧，即係譬如話有啲 professor 嘅 major 係暗瘡 major 嘅，咁佢就會想幫你擠住你粒，哇！真係好似一粒含咗濃嘅，成個嘴係紅咗。爸爸，professor 擠我粒暗瘡啊！擠啦，唔使客氣啊！主席幫我擠下先。好大，好靚啊！你個嘴仔又有毛，又有大嘴，爸爸。咁咧，記住最緊要就係圍住個邊之後，入邊唔好搽色啦，咁樣就可以令到有都係有封塵嘅效果。咁入邊我幫你搽翻啲肉色，遮翻佢入邊嗰個顏色先。好啊，唔該晒。哇！就嚟食啦，主席你小心啲啊！煎邊順啦啫。我真係食到少少。唔緊要。開翻我條眉。係咪要整走我條眉啊？我就真係想整走我自己條眉嘅。係咯，我哋已經變咗粉紅色咯。所以就整唔走咯。你好靚嘅。你睇下你自己先。唔知我唔中意。我要啲鼻毛。哎呀，你次次都好中意鼻毛噶喎。你唔好做。全個 video 都瞓緊覺。係啦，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哋呢一個肥地奧。我哋呢個 video 咧，最緊要都係教大家點樣喺返學嘅時候吸引異性嘅，即係我哋永遠都係想大家吸引異性咯。呢個係最緊要。你應該讀書係咩啊？最低嘅一層，吸引異性啦，收買人心啦，運動，最後咧先至係讀書嘅。呢個就係我哋返學主要嘅原因，係啦。其實我自己返咗咁多年學嚟講咧，我覺得唯一學到嘅就係點樣制毒咯。因為我試過係同 professor 一齊嘅時候咧，佢係不斷係不斷咁樣去製造毒品嘅，我哋全部人喺入邊就 Girl look at that， 識出個 mood 嚟啊！所以咧一度瞓一度食。喂，你個去 clubbing 都 OK 係喎，喎，點解啲人一路瞓到？唔係，啲女會覺得你全程都金睛火眼咁望住佢哋咯，即係你合埋隻眼又望緊佢哋嘅，擘大隻眼又望緊佢哋，長期都啤住你。唔好爭我 professor 啊！
咁 Peretta 就喺度飲 shot 喺度。算啦，我唔關事，我係淨係。其實我覺得你呢個係，即係你個嘴係可以 represent 到同嗰啲人嗰啲 size 咯。係啊，即係我係佢哋西裝啲 size 啊，因為都係大嘅。係。咁你個而家你個圓周就大咗啦。咁我就即係即係代表我都覺得佢哋啲西裝都好大件，係啦。咁希望你哋會中意我哋呢個教學。係咁，其實如果你覺得返學呢啲裝你已經畢咗業咯喎，你唔需要返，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你對住你上司都 OK 啦，尤其是西裝。即係上司個老豆。有上司老豆，OK，我知你對啲爸爸有啲 fetish 嘅，係啦，係啦。咁如果大家係中意老師嘅話，咁就不妨咁樣試下咁樣返學啦，都咁